譽為係港版 Man in Black 啊，係啊，港版黑超特警組。係咁就即係有啲特種部隊啊，或者一啲警察拍檔嘅類型片啊，都係好西片嘅啲。係啊，好荷里活公式化嘅係啊 feel，但係就結合埋港產片嗰個感覺。係啊，跟住另一個元素就係港產片嘅呢、個殭屍先生啊，呢啲咁嘅殭屍嘅概念啊，即係好中式啦。係啊，佢有啲元素加入去係啲好中國傳統嘅一啲，可能例如投胎啊，係啊，同埋鬼眼陰陽眼啦，啊，係陰陽係啊眼。咁仲有另一個説法咧，就話佢係一個捉鬼敢死隊啦，同呢個21世紀殺人網絡嘅結合版咯。哦，即係佢係捉鬼敢死隊嘅劇情，但係就係21世紀殺人網絡嘅嗰啲動作啊，係咁樣啦，即係都係好嚴格嘅路線咯。包裝得幾好啊！成件事結合埋一齊。其實如果佢講翻同類嘅電影比較，我諗到嘅會係《回魂夜》咯，即係一啲喜劇鬼片嘅一個類型。